紹我家啲火車，咁咧其實琴晚同今日都冧咗幾次，今日可以冧咗一次，琴晚冧咗2次。咁我今日重新修建咗啦，今日係咁嘅樣嘅，係好明顯靚好多。係咪你見到我啲火車真係好恐怖啲數量？咁你哋唔好理，呢個我錢罌嚟啫，撞錢嘅，你唔好理啊！可能見到係有呢個九鐵世紀模型，你唔好問邊度有。係嘛？仲有呢個廣島幸存者，呢個好似係1945年咧美國投下嗰2粒原子彈之後，咪廣島同長崎嘅，咁廣島其中一個地方嘛，咁佢好似幸存咗，勁啊！呢樣嘢真係。小三百啦，係啊，小三百係杜拜嘅變形啦。咁啊，我大家唔好問點解要放呢盒嘢，咁我真係要俾大家睇呢個。咁啊，大家係咪見到係好整齊，而家佢冇傾斜？咁等再俾大家睇下呢度有咩神秘嘢啦。咁呢盒咧老啲啲，係啲都係關於鐵路啦。咁呢個係新幹線 E5 同埋 E6 嘅，唔係喎，咁樣混合嘅，好似 E5 同 E6 嘅筷子啦。咁我當然唔會用啦。呢個係呢架車我唔係好記得叫咩名，但係我記得係小三百同埋呢個咩咧，好熟啊，但係我唔係好記得啦已經。叫咩啊？你冇，但係冇你我哋等你聲下，有人瞓覺，咁偷偷自己拍。咁啊，小三百同埋呢個東鐵行嘅直通車，我哋簡稱直通車。咁其實 DF04係咪 DF11，我就係咁叫啦嚇。小三百啦，後邊點知？咁有呢個，sorry， 一隻 cut 添。呢個港鐵嘅呢個袋啦，30幾蚊，黐線。咁呢個港鐵嘅絕版車飛啦，當然啦，呢個唔好問我邊度嚟嘅。呢個唔關事，呢個保平安嘅啫。咁呢個係我今日喺深圳成抽扭翻嚟嘅4次扭嘅動力溝有埋，跟住呢個都唔關事，呢個盜版嘢。跟住 KTT 啦，跟住港鐵員工危險嗰啲都喺晒度嘅，因為好牙走，乜成歐風啫。呢個史路比車飛，我仲有45週年嘅一個襟章都喺度，幾靚係嘛？鍍金嘅。咁仲有東京嘅路線圖啦，東京鐵路嘅路線圖。其實東京咧係唔係淨係得地鐵嘅，係有有近郊電車啊嗰啲嘅。咁我等下冇理呢啲。我成日都冇將啲盜版嘢放埋去。仲有個東風喎，仲有東風。我截咗架車出嚟。咁佢係識喐㗎電腦，我揾一集介紹俾大家睇。好㗎嘛，俾我塞翻啲嘢入去先。大家睇到我幾中意鐵路啦，呢度就有個 E5 嘅收藏鐵路箱，當然啦入邊唔會放嘢，有保平安筷子，唔好俾你睇呢張書卷嚟嘅，呢間學校嘅書卷我唔知點解擺埋去啦，可能好珍貴。呢個盜版嘢就，就嚟呢度啦，盜版嘢我唔接受。啱啱我都見到一格500係，但係 E5 嘅樣好樣衰。但係我啱懶得拎出嚟。車站指南呢度係雜不楞，係啊，呢度係雜不楞，呢雜不楞。雜不楞嘅意思即係咁，但係呢個公文袋，你唔好問咩，我唔想俾你睇。仲有呢個2年虎年嘅車飛啦，我冇開過啊，見咗，我冇開過啊，紀念飛嚟嘅。我塞咗邊都唔記得咗喺邊，練下先。求其啦。仲有呢堆呢個公文袋係個開瓶器，仲呢個高鐵嘅 High Speed Rail 高鐵嘅嗰個袋啊，我唔記得咗叫咩台啦已經。跟住仲有呢個唔好再問我係邊度嚟㗎，我喺喺舊屋度揾翻㗎，見到係九鐵車飛，一定唔係每個人都有嘅，信唔信？我2個添，而且呢度有一個九鐵車飛。有呢個港鐵嘅袋，口罩，有呢啲係重機嘅港鐵重機，我買咗 GM60，買咗1900，跟住9卡，仲有係大連，係啊，佢下面嗰個文件袋都係咁樣，下面嗰個咧係港鐵旗下有乜嘢倫敦啊、悉尼啊、墨爾本啊，亂噏嘅啫都係，我將我識晒嗰啲地理位置都講晒出嚟。當然唔係咁少啦，仲有後邊嗰個上集介紹過嘅，
呢個一開就係啦。點解仲有虎年車飛喺度？塞翻佢先。好啦，跟住睇下呢度啊，呢度咧就係卡套啦，三劍俠都有齊。我唔知有冇出埋 KTT 添，我買埋 KTT 第時。咁啊 MR 啦，咁呢兩盒咧，呢個咧等陣再俾大家睇，呢個好珍貴，你唔好再問我邊度嚟啊！黃頭啦，56啦，冇問我邊度嚟啊！呢個我唔想俾大家知啊。嗱，不過唔係啲咩東東啊，極速嚟嘅呢個叉電線。跟住呢個我好多我之前有介紹，呢個係一個 USB。好啦，仲有呢個環保袋啦，我唔知咪環保袋，唔係好記得環保袋啫。因為R啦，黃頭同埋56嘅，咁我都係買晒啦，攞去黐線。鐵路迷點解唔買晒咧？係啦，咁呢個咧就呢個就九鐵上不停，呢個好似係樂富，唔知咩市場免費俾嘅，佢攤位。咁呢個係九鐵嘅，奇斯亞啦，當然見到。咁其實我都有嗰個九鐵嗰細嘅模型嘅，咁我應該好耐之前拍過俾大家睇。呢個九鐵嘅計數機啦，喺邊度？有說明書啦，咁九鐵嘅圖案嘅，咁我真係唔捨得用。咁佢點咩樣咧？俾大家睇下先。單手嗱控制下，唔好在意背景聲，留意我就得啦。唔係好記得點推出添，可能太耐冇開。跟住有啲筆啦，啲筆，哇！跟住廣島行傳者跌咗落去，其實咁多。廣島行傳者，你上翻嚟先，掉咗。係啦，咁因為我覺得咧太耐冇拍到，上次拍都係9月，咁今年一定要拍個新嘅啦。唔好問我3月先拍，係有原因嘅，但唔想講。咦？跟住我前眼已經換咗啦，呢係咩嚟？太耐咪咧，好耐開過呢啲嘢，擺好啲。呢個係4合體嘅，呢個喺大陸買嘅，都係我成日都買晒都可以係。咁呢度我唔好問我點解唔買另外嗰5格，呢個5格唔係好啱我，唔買都係。仲有呢個，你唔好再背景聲啦。呢個係楊真心 respect。嗱，我呢個差有讀錯啊，肯定。MTR sorry 有啲 cut 呢排。嗱，呢個係港鐵車站扭計骰，好搞笑啊！嗱，呢個袋都得意嘅，呢個袋係，呢個袋其實都係關鐵路事嘅，咁啊我呢個袋有少少鐵路元素我都買啦，仲有後邊啦，後邊有個盜版山手線啦，唔好理啦，當然係啦，呢度有個哇，呢度有一個叫咩？1號線嗰架彭巴迪嗰架車喺度，我唔係好熟啊，深圳嗰啲比較熟過。5號線嗰架南車株洲都喺度，我記得好似係咁啦，佢擺喺度啦。咁仲有個快女魔方啦，咁牛嘅色咧，依家就擺咗喺粉紅色箱度，呢全部都係。咁咧個波係同佢擺喺度。咁啊，變形嘅火車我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呢架咧係西歐嘅，定歐洲嗰啲啦。呢個係中國嗰啲啦。中國嗱，呢個係呢個叫咩啊？重機我成日合埋啦，當然又係呢個蒸汽火車。跟住呢個係叮叮，即係平交道。呢個就係信號燈。唔想拎出嚟，但係俾大家睇下，你自己睇啦。呢個都唔想拎嘅，懶得拎。哇哦！黐線。咁啊，呢個有啲 cut 添，呢排真係呢個歐洲車咧，其實成個飛機咁，唔知點解覺得佢幻影英雄 Super Train Robots， 真係咁嘅咩？喂，英文咁搞笑嘅。內燃機車綠色嗰個叫咩咧？乜天后啊，唔係好記得。呢個我記得天翼啊，好似係我唔記咗啦嚇。哇！呢絕不允許呢啲咁嘅嘢黐喺我嗰啲珍藏度。好啦，咁呢兩個特登擺埋一齊啊嘛，我成日覺得佢哋兩個一齊行。呢個叫大地鐵啊，我記得好似係。我當然唔係咁叫啦，係
抖音入邊真係啲鐵路咪成日叫大地鐵嘅。呢個叫紅神路啦，當然嚇，復興號CR400嘅。咁其實我有一集都開箱過，但我未 upload。咁俾我 upload 下，點樣上去呢個九鐵嘅？呢個冇問我邊度嚟嘅。仲有 MR 啦，同埋呢一個56。咁呢個我有翻粉嶺啦，不過點樣？唔係啲顯激嚟。因為呢個有翻粉嶺啦，烏溪沙。咦？我車唔知後啦。哦，呢個東鐵線嘅，我記得有東鐵線嘅。咁傻添呢排真係。我有啲嘢想介紹俾大家睇，我唔記得咗放喺邊添。東鐵線嗰啲車唔知可能放埋一齊。再望下就係呢對啦。點解我要空呢個位出嚟咧？咁其實我真係有一架放咗喺另外一度，但我唔記得拎過嚟。咁我揾一日咧就呢個位有派架車噶啦。咁我拎走先。咁呢架係黑曜啊！呢日咧就唔記得咗叫乜啦。總之都係和諧好啦。佢似鯊魚啦，叫佢鯊魚啦。咁呢度有啲盜版車啊，我就為咗填位嘅啫。其實咁呢個咧終於黐花啦，終於黐花啦。唉，其實都諗咗好多次都係。哇！呢個機鐵咩事？我啱先注意咁有一日咧會換咗個車頭噶啦，但係唔使驚，呢個我就會放喺第二度啦。咁呢個咧喂，乖啦，唔好諗出。好驚。呢個我上集介紹過，呢個德威工程及顧問有限公司嘅一個東西啦，深圳市龍崗區嘅呢個，因為中國嘅嗰啲鐵路嚟。幾靚嘅，不過呢個盒有啲危險啊，成日覺得慢慢先，好大聲都係。咁下面咧都係嗰四兄弟啦，都係呢架係縮細版，呢一格咧嗰大包唔買，因為咧我見嗰套動畫入邊成日都係細版嚟。跟住呢架六仙芝咧，好似係叫咩垃圾桶嘅人哋話，跟呢架係嗰個東風12，都唔知點解盒係咁樣，唔好理。好啦，跟住到呢度啦，我等最後先介紹呢度好冇？咁睇下講啦。唔係我後邊嗰啲唔記實介紹添。呢個有個東風嘅，呢個都係東風，呢個都係有個迷你黑曜。咁呢度有啲盜版貨車都係填位啫為咗。咁呢個仲有和諧號遙控嘅，我拍過啦。咁點解有個和諧號殘骸咧？唉，唔好理部機車。咁係啦，仲有就係咁其實咧有個港鐵酷筍嘅，我係俾佢攬住瞓覺。咁仲有嘅，之後仲有個天狗酷筍，幾靚嗬！咁埋佢先喂，好，拖水池彩啦嚇。咁呢邊咧。呢個都係盜版貨車嚟嘅，跟住呢個咧大圍啦，呢個天狗真係唔會再攞出嚟，因為太煩啦，拎出嚟咧有方法，一拎出嚟好煩啊，呢個就係。喺廣州地鐵嘅呢架車啦，佢大家都知道體育西路係超多人嘅，應該就算去過廣州都知。咁呢架咧，呢架 CRH1A 型嘅動車組咧。咁佢係電動嘅，佢就係同大家Tommy都差唔多嘅。佢真係同呢個差唔多嘅，唔好買兩盒啊，29.9買兩盒啫。因為呢個好難買啊，但係應該翻去深圳啦呢排係嘛？點都翻去深圳啦。咁應該都知好得買咧，我唔記得咗喺邊度，我記得好似係後海嗰度有賣，但係應該依家冇呢個冇轉啊嘛，啲好得買啲嘢。呢仲有金巴嗰啲嚟，港鐵。原來呢個仲有嘢嘅點解？咁咪陰間身喺度，擺喺度啦。係啦，呢個有金巴啦，我唔記得咗呢架係乜嘢添，拎出嚟睇下先。呢架係已經退咗役嘅好似。嗱，對巴士唔熟啊，巴士咪唔好鬧我，求下你啊！哇，耐爛晒添，太耐啦，開咗真係。呢個係咪叫咩短珠啊？我唔記得咗係咪？
唔好鬧啊！求下大家，我真係唔熟巴士啊！睇下幾靚嘅，呢個係退咗役啦，就應該退咗役嘅。我淨係記得呢度啦。咁袋俾我裝一裝先。我哋咁啱成功裝翻去，而家塞翻落去先。咁呢度咧有磁石和諧咯，所以好多小朋友都玩過。咁呢個係我個咪嚟嘅，不過呢個當然係臨時嘅啫。係啊，咁啊好，咁啊繼續笑話嗰度啊，就係呢個和諧號啦。其實就即係呢一個變身變樣式電動啫。咁但係應該相信有聽過新幹線戰士講話點都係咪？新幹線戰士咧其實同佢差唔多，但係我個新幹線戰士貴好多。咁但係咧呢個其實一盒都係100幾啫。120幾好嘅，新幹線至少200-300蚊，好貴。咁啊，當然啦，下面呢幾個知唔知幾多錢啊？70幾，抵到爛。好啊，呢個係1900啦，呢個1900我介紹過啦，20幾分鐘，係啊。咁呢個嗰啲啦，咁啊啱啱介紹過啦。咁呢架咧係最大，呢架最大都係200零咯，最大咁大架喎，但係咁呢啲啊。唔記得拎啲嘢俾大家睇添，呢度都有嘅其實，拎出去堆嘢先，慢慢啦，好似搬水泥，即係搬嘅磚都係可以咁嘅，上水，嚇死人啦！唔好成無啦咁樣跌落嚟啊！哦，御天青龍，呢個係最新嘅和諧號，我唔知係咪啊？和諧攞喺盜版啫，呢個我介紹過，好耐以前介紹過。咁實翻先，可能啲工人就比較快啲啦拎得，因為佢成日搬磚啊嘛，一嚿磚咧可以頂好多嚿，唔知點解佢哋好勁啊！佩服嘅，真係佩服。咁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呢排有啲咳。最基本嘅嘢介紹啦。咁呢3盒咧，其實係3盒體嘅。3盒體我買咗3格。係啊，我買咗3格，2盒體咧，我買咗6格，跟住單盒體我買咗6格，都係4盒體1格。嗱，見到啊，我中意即係黐線，I'm crazy about，I like the train is crazy about，so crazy about。唔好意思啊，英文有啲難。咁其實佢入邊有架太陽能嘅，同埋一架我唔係好照到俾大家睇。唔係好知好似打睇，咁我拎走呢架先。我今日見到有個太陽能啊，喺深水埗買，咁仲有一架係磁石超合金嗰啲嚟嘅，仿真咧，其實都係火車嚟嘅啫。咁啊，四國島啊呢個列車，我真係好知道邊個四國島啊？四國島係日本其中一個島嚟嘅，廢話。四國島咧，咁我講下歷史啦，但係冇噴我。咁以前咧，日本咧好似輸咗啦，嗱，我可能有錯啊。日本輸咗啦，跟住後尾咧好似俾盟軍佔領，好似有話試過將啲咩將嗰個島咧就分俾邊個又唔記得咗，英國、美國啊，中國都有嘅，我記得以前。嗱，唔好鬧我啊！咁呢個係四國島嘅列車，咁呢個係容山列車，呢個字係讀容啊，唔係咩容山列車，黐線，瑞山列車。唔係，我真係讀容喎，人哋都好似真係容山電車，大家繼續嗱，我唔知有冇讀錯，你自己上網揾下，你冇信，你冇亂咁信啊！你上網揾清楚先啊！先頭車幫我，咁呢個係200幾條，咁你山手線最新都200幾黐線。呢個四國島啦，呢個係咪 E.F. 電氣機關車？咁呢個係咪電動車本嘅列車？咁你大家睇下估係咩車？咁咪仲係好正常。天狗嚟噶，沒想到吧？藏得這麼深咯，真係好陰。咁呢架當然啦，喂，求下你唔好喐住先。喂，頂到我4個人都合咗啲爛地，喂，又係1900，唉，幾陰濕。因為有寵物壓住咗咧，啲難拎出嚟。但嗱，俾大家都知道係1900得啦。佢有啲難塞入去，俾我塞入去先。好啦，成功塞咗去。咁啊，其實呢個係大改進啦，算係
係咪？咁啊，中間係超輕鬆攞到遠之內線啦。喂，大家唔知有冇試過啦？唔知有冇試過買 Takatomi 嗰陣時有試過啲情況，即係咧你個口咪通常有啲零零角角嘅，跟住咧佢咪有個位係特登露架車個樣俾你睇嘅，跟住咧你就咁頂住咗，跟住頂住咧，其實就推埋入去實。唉，擺好啲先，咁擺好啲先啊！我擺得算好噶啦，咁冇嚟，咁啊再擺到咪得咯，咁啊自己睇下，係咪都正常啊？當然係。啊呢個係東城嘅咧，我好似介紹過，好似，跟住就係呢啲咯。名鐵呢架咧都好似我拍過片嘅，不過短片嚟嘅。咁呢兩架咧，呢個經典動物線遮住咗。咁兩架咧，一架新一架舊，但係基本佢係 S17，咁呢架應該係最新嘅，呢架係呢個舊款嘅，遮住，係啊。咁呢架都可以啦，呢架三手用，呢架三手用都係32嘅。咁啊，呢手係啦，1900，係啊，都儲好多啊！呢架我揾一日我介紹過啦，我猜想我揾一日介紹俾大家。係啦，跟住就喺呢度啦。見到我啲火車真係好恐怖嘅數量，真係多到咧，即係儲埋就勁鬼多架。係啦，終於就係咁多，就係講下我啲火車緊載有幾多，黐線個數量好誇張，好恐怖，係啊，好恐怖。係啊，就係咁多。咁就係呢度，如果中意去嘅 like 同 subscribe 嘅訂閱你嘅 channel，訂閱我嘅 channel 同埋訂閱我另外兩個副頻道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！同你火車講拜拜，拜拜啦咁多位。